嚟料啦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哋啊 SHF 全職獵人嘅小剛啊，同埋景品系列嘅大剛啊。咁啊，介紹咗小剛先，望一望個盒先啦，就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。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。OK， 咁啊開出嚟啊，說明書一張啊，話俾大家聽啲配件點樣去替換啦。咁今次嘅配件分佈咧就係咁樣嘅，一開出嚟已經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啦、替換表情、手型同埋一啲特效配件嘅。咁啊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先。OK， 咁啊開出嚟啊，佢個 size 都算係幾大隻㗎喎，初仲以為佢會細隻啲添。咁啊轉頭先再攞埋其他角色去俾大家比較下。咁啊望一望先，咁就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。咁件衫咧，上身呢一 part 係軟膠嚟嘅，其他全部都係硬膠嚟嘅。咁個樣都夠精靈嘅 ，OK 嘅。咁啊同大家玩下可動先啦，頭轉冇問題啊，左右拗，前後耷。咁頭髮呢一度咧，佢燙多咗一刀啊，所以個可動會增加嘅，向後嘅時間。雙手平舉，老鼠仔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拳頭轉啊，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咧冇問題嘅。咁亦都有做翻可以拉到出嚟嘅關節嘅，呢度都係軟膠嚟嘅。咁去到個身啦，個身轉咧順暢啊，左右拗，前後耷，雙腳平踢，一字馬就輕輕鬆鬆鄧子峰啦，前後踢。咁另外佢隻腳呢一度咧，都仲有可動嘅。如果再加埋大腿呢個位置前踢咧，可以起到咁高嘅；後踢就可以起到咁高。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腳板前後。腳尖、左右，咁可動咧大致上就咁多啦。我哋馬上去睇埋佢啲配件先。OK， 今次嘅配件就有咁多嘅。咁替換表情咧會有4個嘅。第一款就係一個斜啤緊呢一邊嘅認真表情啦。第二款就係斜啤緊呢一邊咬牙切齒嘅樣啊！第三款，喂好 QQ 喎，新利樣啊，古靈精怪啊！最後一款啦，就係一個開心笑緊嘅樣啊！咁替換手型方面咧，今次係會有4對嘅，咁有3對係左右手各一嘅。咁首先第一款咧就係左右手唔同嘅，就係準備緊出呢個包剪揼嘅時間嘅手型啊。咁左手咧就係準備緊嘅造型手啦。咁右手就係準備出招嘅手型啊。咁啊，講得出包剪揼啊，點會冇呢個手型咧？就係一個剪刀手啊，俾耶嘅手型啊，左右手各一嘅。咁亦都係包剪揼嘅手型啊，就係攤手啊。
咁最後一款啦，就係一個造型手啊。咁啊，跟多咗2個嘅特效配件嘅，都係軟膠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出展嗰陣時嘅手型啦，非常簡單啊！將隻造型手插落去就 OK 噶啦。咁樣就還原到佢出緊招嘅手型噶啦。咁啊，特效件仲有一個嘅，咁亦都係軟膠嚟嘅，亦都係一樣啊。今次就用拳頭手啊，直接裝上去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配件完啦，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，搵埋隻大缸開埋俾大家睇下先。OK， 咁啊，輪到大缸啦，咁啊，望一望個盒先啦，咁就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，咁啊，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先。OK， 咁開出嚟咧就係咁樣嘅，嚇鬼死我啊！買嗰陣時咧，我以為佢就咁成隻整好晒俾我，咁個盒好鬼大隻噶嘛，咁我而家拆開咁都 OK 嘅。咁分別咧就有3 pad 嘢嘅，咁有主體啦，佢啲頭髮啊，同埋一個地台嘅，咁啊即刻同大家砌咗佢先。OK， 砌好啊！喂，嚇死人啊！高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！哇，佢啲頭髮長到咧，咁轉頭先拉遠啲個鏡頭，揾埋其他角色去俾大家睇下個比例啊！咁啊，望望先，個樣都 OK 嘅，正嘅。咁啊，跟翻個地台啦，咁唔使諗啦，一定要裝個地台啊！佢就咁企咧，企唔穩嘅。咁啊，做翻個煙霧嘅效果，咁都 OK 嘅。咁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前面啦，側面啦，後面啦。好鬼大隻嘅，啲肌肉紋理都做晒出嚟嘅，唔錯嘅，唔錯嘅。咁啊，頭髮方面咧分開咗3節嘅，咁啊拆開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啊，首先有最頭嘅位置啦，咁拆開咗咧，其實就已經係一支筆嚟噶。咁轉頭再寫下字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度中間我哋再拆。咁最後呢一節就再裝埋上去咧，咁就係完成噶啦。咁其實本身個本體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啊，攞埋支筆咧去寫下字俾大家睇下先。OK， 時間關係，經已攞咗張紙出嚟啦。咁啊，寫個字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就係黑色嘅，非常之咁順暢啦，寫字。嗱，寫出嚟黑色嘅。咁啊，筆啊玩完啦，咁我哋馬上咧揾一揾佢同埋其他角色擺埋一齊睇下個高度先。OK， 你睇下幾鬼誇張啊，大佬啊，個鏡頭拉到咁遠啊，先睇到大缸真實嘅高度啊，睇下幾鬼高啊，大佬。咁可以比較下嘅，咁其實個身高咧，大缸咧同優座啊，其實個身高係差唔多嘅，唔計個頭髮嘅話啊。咁小缸其實都係矮過大缸少少，矮過優座少少嘅啫。咁啊，放大少少俾大家望真啲先。OK， 嗱，近少少俾大家望真啲啊！嗱，睇到個差距係爭幾遠啦。咁樣比較之下咧，小缸就成隻巨鷹咁樣啊，個比例好似真係比較大少少啊。出品方面我覺得 OK 嘅，啲可動係可以嘅，但係哇個比例你睇下。佢好似獨立自己一個系列咁嘅喎，拍埋其他角色度玩個感覺有少少尷尬喎。係啦，咁比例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馬上事不宜遲啊，即刻揾佢哋擺啲 pose， 影一影啲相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今次隻小缸俾我嘅感覺咧，喂個造型咧，我覺得唔錯嘅，咁幾好扭嘅，真心啲樣嗰啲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跟咗2個嘅特效件啦，做翻個軟膠咁，我覺得中規中矩啦 ，OK 嘅。
咁但係有個地方係需要炸型嘅，佢個比例咧拍落去其他嘅玩具度比較咧，喂真心佢成隻巨鷹咁樣喎，佢獨立自己一個系列咁樣拍落其他玩具度玩，好難一齊玩到喎，個感覺真係有少少尷尬啊！咁啊至於咧景品方面嘅大光咧，喂我覺得呢個係真心正嘅喎，嗰個高度啊簡直係嚇死人啊！佢喺頭髮長度咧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少少惡搞嘅感覺啦，因為個頭髮啊中間嗰個位置咧係支筆嚟嘅，喂呢個位置幾過癮喎！咁啊不過大江咧，因為計埋個頭髮啊個身高實在太高啦，咁冇辦法啊，一定要裝埋個地台啊，咁佢都佛心嘅，跟翻個地台，個地台又做翻啲煙霧嘅感覺，整體嚟講咧都唔錯嘅。咁啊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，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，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。右腕はやるよ。じゃあ咁今集咧大致上咧就差唔多啦，麻煩多位咧，如果係中意小弟拍嘅片咧，希望可以幫我撳翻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，麻煩晒啦！另外我仲有開咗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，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